當 XX 遇上 XY 係同一個世界，定係進入戒備狀態 XXXY 男女拆解。Hello，翻到嚟 XXXY 男左女右，我係 Heidi，我係阿 Jane。今日我哋又有 Joey 上嚟同我哋一齊傾喎。喂，hi，大家好，又係我 Joey 啊。Joey 身為前機師，咁啊好想同你繼續講多啲旅遊嘅嘢啊！我都覺得你飛好多地方咧，一定好有感覺，好多諗法。其實咧，點解想揾你上嚟咧？就係咧有一個問題咧，我好中意同人哋講或者拗嘅，就係旅行應該係享受定係一個冒險咧？咩意思咧？就係中意去旅行，舒舒服服5星酒店，去哇嘆 SPA，定係中意去下啲幾日唔沖涼啊？嗰啲山區啊，感受啲特別嘅嘢咧，咁樣。我講先啦，你講先啊，我都變咗嘅。我相對後生啲嘅時候，可能大學或者啱啱出嚟做嘢嘅早年咧，我都中意去即係其實我都好輕騎嘅啫。去下歐洲，中意背包，中意 hostel，覺得有 feel 嘅。覺得即係住嗰啲 hostel 咧，一間房有10張床嗰啲咧，又識到唔同嘅人，係啦，識到唔同嘅人啊，識下鬼妹啊，係同啲鬼妹講英文好似好勁咁樣啦，係嘛？我英文都溝到鬼妹喎，英文 OK 啦，係咪？即係有啲咁嘅感覺嘅覺得。咁但係咧，慢慢開始咧就唔想再做呢啲嘢啦，唔知幾時開始就我一定要住靚酒店，跟住咧就即係食好啲咁樣。即係而家就偏向係享受啦。如果你叫我去啲住 hostel，我真一定睬你都傻噶啦。你點睇咧？喂，我覺得咧，所以我認同咧，唔同嘅年紀咧，呢個心態係一定會有轉變嘅。因為我後生啲講緊真係，譬如啱啱大學畢業或者讀緊大學嗰陣時，就一定係覺得窮遊，即係唔係窮遊啦，比較 adventurous 啲嘅遊玩方式係型啲噶嘛。型啲係啊，係啦，即係用型呢個 term，型㗎嗰陣時個感覺。一來型嘅，即係我都識得點樣喺可能啱啱興 Facebook 啊嘛，點樣 Facebook 講自己哇好型啊！我哋點樣去感受文化嘅差異啊，同德國妹點樣傾咗一晚偈啊！但係我哋其實嗰時都唔係話真係好有錢可以住好靚酒店，又食 fine dining 咁樣都唔係㗎嘛，其實。啱啦，就係我就係想講呢樣嘢啦，即係一來係感覺上好似型啲啦，又好似可以同人講，喂，我去咗邊度啊，我住 hostel 識咗哇8個國家嘅人啊，又同佢傾，哇傾咗成晚啊咁樣，即係呢個係嗰個旅遊嘅重點嚟㗎嘛，其實即係背後可能你每一餐食麵包其實都冇乜所謂。咁同埋點解嗰陣時要咁做啊？好實際就係錢啊嘛，咁你後生未出嚟做嘢，梗係冇乜錢㗎啦，咁咪要辛苦啲咯，咁都好合理嘅。咁但係開始即係做咗若干年嘢之後咧，就我自己都慢慢偏向中意舒服多啲。嗱係多啲啫喎，我又覺得兩樣嘢咧，又唔係話有 A 就冇 B 嘅，即係你可以好舒服，譬如你去5次旅行，你有4次咪舒服啲咯。但係你可以有1次係覺得辛苦少少，係啦，辛苦少少，或者你可能去啲地方遠啲啊。你行山行6個鐘嘅嗰日，但係會有一啲好 rewarding 嘅嘢，即係呢一類嘅嘢，你唔係話完全冇晒噶嘛。我覺得其實會唔會大家呢個感受係因為隨住年紀嘅增長，身體機能嘅衰退啊，定係話係隨住年紀嘅增長，大家經濟能力好咗啊，所以唔想再次次去旅行都咁辛苦啦。講真未去到衰退嘅，又講真。但係真係嘅喎，我自己都會覺得我冇以前咁有動力嘅喎。懶咗咯，我覺得，因為以前我哋可以晨早4點5點起身，就準備梳洗啊。總之我哋要6點零7點去出門口，趕第一班火車就去勻啲，去最多景點打卡。而家我覺得純粹因為我哋要打卡嘅卡都打晒啦，
我冇所謂啊，唔係要打卡啦。我覺得唔會，因為你始係嘛？終有未去過嘅地方噶嘛，你未去過嘅地方，你始終嗰個位置嘅卡你未打。但我會覺得我冇以前咁有動力咧，係有時覺得，喂你依家你點解會去旅行咧？就係可能你請長假期去旅行咯，或者你中間工作中間有個空檔，你可以去旅行啦。咁所以你去旅行嗰刻，你已經唔想再好似我日常喺香港工作嗰個逼巴自己咁，喂，我一定要準時起身，跟住起身我要處理一大堆嘢，跟住要點。咁你去旅行你就係、喂，不如算啦，我哋瞓到自然醒啦，放假喎依家休息而家我係咁喎。諗，但係咧要睇同邊個去啦。如果你去同你一齊去有其他朋友嘅，咁有啲朋友真係覺得我要早起身嘅，咁你就一係就好大家傾好手，唔係啦。如果唔係，如果你係可能另一半嚟嘅，咁就可能我要去啊，唔得我要瞓啊，咁就唔掂咯。咁啊係啊，喂，我都覺得即係頭先 Heidi 講嗰樣嘢都係好啱嘅，即係一來喂，咁你年紀大咗，未去到衰退，但係體力開始冇，下降喂，咁梗係冇廿幾歲嗰陣時咁 fit 啦，係咪先？咁同埋咁你有錢咗，亦都係真嘅。有錢咗係譬如你做咗譬如10零年嘢，你開始接觸得即係喺個社會度打滾咗一輪，你就知道咩叫享受啊，乜嘢叫做有 quality 嘅嘢。嗯，咁你又有錢咗啦，咁你即係平時生活又咁辛苦啦，咁你都想追求啲有 quality 嘅嘢，唔係好介意俾多少少錢，但係換取嗰個 quality 都係好正常嘅。所以我感覺上，譬如我或者我身邊嘅朋友啦，都去到呢個年紀，都係比較偏向舒服啲嘅。即係例如，喂，你坐飛機都係開始坐，可能唔係 business 都坐 premium econ 啊。嗯可能 econ 位真係覺得頂唔順啊，多過3個鐘都搞唔掂嘅，我都仲係坐緊 econ 嘅，係咩？你哋咁係係坐緊 premium 啦，係嘛？啊，唔係㗎，我都係近年 econ 嘅。我最 luxury 已經係唔坐 UO 啦，買 CX，哦，即係我有呢個諗法㗎，已經即係最多係咁啫，哦，但係但係都係 econ 嘅。以 econ 為主唔咯。係啊，因為我有時我係覺得，雖然 econ 如果你長途機的確係辛苦嘅，除非長途機係啊，但係因為佢嗰個價錢個 grading 咧係幾倍咁上噶嘛，咁我又真係唔捨得使呢一嚿錢喺搭飛機上喎。即係你諗下，如果我坐 business 嗰嚿錢，其實嗰嚿錢我可能如果我留翻喺嗰度玩，我可能食嘅嘢更加好啦，玩嘅嘢更加好啦，體驗更加好喎。喂，我完全 buy 啊，因為我都係咁樣樣嘅，即係我唔介意捱嗰幾個鐘飛機，但我真係慳咗。喂，可能個 premium 真係爭，即係短途機可能爭幾千蚊，長途機你可能慳到5位數字。係啊，我寧願去住個酒店靚啲，係啊，我食2餐 fine dining，我喺嗰度使咗去，好過喺個交通度咯。咁如果當時你出員工飛嘅時候，你會唔會都坐 business 咧？員工飛又唔同啦，員工飛啲 business 係優惠好多噶嘛，咁但係你唔一定上到機嘅，即係你冇位都係呼噶嘛。都係要坐，有位就上噶啦，係咪先？咁就唔可以相提並論嘅咁樣樣。咁譬如你要去旅行，你最豪係試過點豪法咧？其實我去旅行咧，最豪就並不是交通嘅一定。通常我去旅行咧，交通反而係我最唔豪嗰樣嘢嚟嘅。但係最豪華咧，我諗係喺日本每一晚都食 fine dining 咯，哇每一晚喎，即真係係幾好喎。係啊，譬如可能留東京5晚就食咗5餐嘅 fine dining 咁樣咯。咁但係我都係坐 econ 過去嘅咋，咁我就寧願就留翻啲嘢喺食嗰度啦。係啦，我留翻啲嘢喺食嗰度咯。咁算唔算好豪啊5？餐 fine dining，可能個 econ 嘅錢個多咗嘅錢就係嗰5餐。就係你係咯諗下，如果我多1萬蚊，咁我食5餐2個人食，差唔多咪1萬蚊咯。係啊，咁咪我都會係喎。寧願咁咁寧願咁做嘅，喎梗係你啦。好似個性價比高啲喎，你嗰1萬蚊多咗係4個鐘。不過日本係咪先嘅 J class 唔係爭好遠啫，即係你唔係去到飛歐洲10幾個鐘頭，你坐 J 係可以瞓啊嗰啲啊嘛。你啱嘅，你啱嘅，短途機嘅 J 係唔係爭好遠嘅啫？我覺得。啱嘅。咪叫你 Mr. 歐咁樣。咁但係你兩個人，如果你兩個人去喎，兩個人去你每個人貴5000嘅1萬蚊啊，係咪先？咁就喺個食嗰度翻嚟㗎啦。哇！咁你 fine dining 食啲咩㗎？係 fine dining 啦，我以日本為例啦，咁日本通常都係東京為主啦。如果我去即係食即係食 fine dining 啊，嗯因為東京最多選擇。係
咁東京嘅 fine dining 我會食可能2餐西餐或者2餐譬如日式omakase咁樣咯，嗯一定係 mix 嘅，點嗯都會有西餐同埋點都會有點解咧日式。點解一定要 mix 西餐先？哦，因為東京嘅西餐係好好食，哦，係好食到不得了。即係你對比香港可能香港都好食嘅喎，不過係咪香港都好食？可能貴好個多。 quality 我當大家你都揾到一樣嘢，但係香港嘅嘢係貴，可能貴30咯，嗯，係啦。同埋日本都真係多選擇好多嘅。嗯，東京嘅通常東京啦，東京永遠都係最多選擇，冇哇錯。呢個就係我算係比較豪遊嘅經驗啦。咁你不如講埋最冒險嘅旅遊係點嘅咧？好啦，分享少少啦。咁我諗，我唔知算唔算用冒險嚟形容啦，但係可能係去一啲即係香港人比較少去嘅地方啦。嗯我都間唔中意嘅，即係我去啲，我又唔可以話喂 extreme 到話非洲嗰度唔知咩地方我都去咁樣，又冇咁誇張，但係相對少香港人揀嘅地方啦。咁其中一個最深印象咧，就係蒙古啦。咁蒙古咧就不是中國嘅內蒙古啊，並不是嗰度，係講緊真係蒙古國嗰個蒙古國啊，即係首都係烏蘭巴托嗰度啦。嗯係啦，咁首先我去嗰陣時，香港有冇直航咧？總之我係轉機去嘅，咁呢個又轉接咗少少啦。第一，咁嘅第二咧，去到因為個蒙古國咧其實好大嘅，咁你基本上冇得自由行揸車，因為佢冇馬路，你會蕩失路嘅。你唔識車唔識路嘅話，咁所以你唯一就接近唯一嘅一個玩嘅方法就係跟 hostel 佢已經 preset 咗嘅一啲旅遊團。咁嗰度hostel 本身安排咗嘅。係啦，佢嗰啲咁嘅旅遊團咧，其實就發展得好成熟嘅，因為基本上係唯一外國人可以選擇玩到好多唔同嘅蒙古嘅地方嘅一個 package。基本上你冇其他揀㗎啦，你冇可能自己揸車去話喂有個導航，咁樣導航唔到啊！即係譬如你去我有個 trip 去咗，譬如蒙古裏邊一個沙漠入邊一嚿石，係睇以前恐龍嘅化石嘅咁樣，你唔會有一個坐標噶嘛，你唔會有一個景點叫我 Google Map 就咁去咧，冇呢樣嘢嘅喺蒙古。好啦，咁跟住講下嗰個 hostel 先啦。首先第一晚去到 hostel，咁我睇一啲相都正正常常啦個環境。點知咧，原來我 book 嗰晚咧，佢就話喂，我主管呼咗佢，就掟咗佢隔離一棟好似就嚟冧嘅大廈，仲要行咗唔知5、6層樓梯，跟住上到去，頂嘅好多水，即係個沖涼個廁所係出邊 share 嘅，跟住勁污糟啦。跟住間房係我都叫做勉強有一個叉電位可以叉下電，but that's it 咁樣啦，有2張床。咁幾錢萬啊？你記唔記得？可能係我都唔係好記得，幾十蚊美金啊！佢哋全部都使美金嘅。如果係蒙古係使美金㗎。遊客玩呢啲 tour 嘅話，係使美金嘅，係啦，即係你唱美金去，你唔係唱蒙古。唱美金去嘅，係啦，都有唱少少蒙古幣嘅後尾應該，但係基本上你作為一個外國人，都係使美金。都係用美金最方便嘅，係啦。我冇記錯，可能幾十蚊美金一晚，即係一間房有2張床咁樣啦。咁即係你係貴㗎，你嗰個質素唔 make sense 㗎。咁但係你就焗住俾佢作。好啦，咁跟住第二日就終於翻去主館啦。咁都係住 hostel 啫喎，即係都係一間房要瞓佢6個人咁樣啦。咁都唔緊要啦。咁跟住之後就開始 join tour 啦。咁跟住 join tour，我記得咧，我諗成個 trip 最 extreme 嗰個 tour，我就 join 咗一個9日嘅 tour 嘅。哇！咁由首都出發啦，一路即係經過咩戈壁沙漠啊、成啊，咁呢兜一大個圈先翻首都咁樣啦。咁中間睇咗啲咩我都唔記得啦講住啦，我大約記得嘅。係但係我想講其中一個 extreme 嘅位就係呢9日裏邊咧，基本上每一晚都係去到一個唔知咩地方，然之後出現啲蒙古包就住人哋個蒙古包啦。即係你諗下，你係瞓人哋張床嘅基本上，所以唔會有啲咩話乾淨嘅都亦都有啲睡袋俾你瞓覺嘅，嗰個 tour 嗰個導遊會準備咗嘅。
但個睡袋都污糟嘅。你唔好 expect 佢好乾淨，因為有一晚瞓到，因為可能我哋都係幾個團友 share 睡袋係，譬如可能尋晚阿 A 瞓過，跟住今晚又到我瞓，跟住係我記得有一兩晚瞓咗個都臭臭地嘅睡袋咁樣啦，係啦，咁跟住瞓人哋屋企啦，跟住食嘢都係講緊好簡單，朝頭早係喺首都出發買定晒啲9日嘅嘢食㗎啦，基本上即係麵包搽少少 jam 做早餐啊。跟住午餐晚餐就係可能求其煮啲羊肉嘅通粉啊、意粉啊咁樣樣，基本上唔會有餐廳嘅地方。咁啊廁所就係即係嗰啲地方係唔會有 proper 嘅廁所噶嘛。咁人哋都係求其挖一個窿啦。咁你要去廁所就同啲烏蠅喺度共舞啦，即係永遠都係啲烏蠅喺度嬲嬲住住，你個屎唔會有沖廁噶嘛嗰啲地方。咁然之後成個 trip 就即係你瞓嗰啲地方，蒙古包當然冇得沖涼啦。你有冇中途諗過放棄呢個旅程？哦，咁又冇喎，因為你冇得放棄，你收唔到電話嗰啲地方，你冇得放棄，你唔跟佢嘅話，你就留喺嗰度咯，你自己，你冇得放棄嘅，係所以你都係要你冇回繼續，頭路。冇回頭路嘅係啦。咁跟住去到第5日啦，總之我有5日冇沖過涼，之後去到一個㗎嘛，佢熱，但係佢朝頭溫差大早嘅同夜晚溫差好大嘅，係晏晝係熱同曬，但係早晚好凍嘅，所以夜晚着即係瞓覺係要着一件暖暖地嘅褸咁樣先至夠暖嘅，加埋個睡袋。係啦，咁跟住總之去到第5日啦，叫去到一個有少少規模，叫得上做城市嘅一個地方啦。然之後先去咗一個都唔係酒店啊，係載咗我哋去一個類似浴堂嘅，即係可以沖涼嘅，即係一個沖涼嘅設施啦，俾錢入去沖涼咁樣樣咯。咁先係我嗰一個 trip 嘅第一次沖涼，係啦。咁跟住然之後仲有4日喎，都係冇得沖涼嘅，跟住兜一大個圈先翻到去首都個 hostel 咁樣，先慢慢整理下自己咁樣樣咯。咁夠唔夠 extreme 啊？但係你呢個旅程你自己，你依家咁樣回想，即係都好難忘啦。但係你覺得係開唔開心啊？你呢個旅程？開心㗎，好過癮㗎，我覺得。即係回想翻成件事係，譬如有個導遊，即係蒙古嘅人，你同佢傾偈，你知道人哋啲生活係點，跟住即係真係好深度遊咯。都深㗎啦，我諗算係啦。感覺係要30歲前去先得咯，感覺上。我嗰陣時係係啊30歲前，係因為啊係啊。我都30零我想像過，我都想去呢類咧，就係哇搭呢個西伯利亞列車，可以由香港出發噶嘛，可以由香港出發㗎。搭到去歐洲噶嘛，好有型啊呢件事！好即係由耐喎，香港搭北京，或者北京先啦，係北京再轉，好似係北京轉嘅西伯利亞列車，跟住就可以環島呢個西伯利亞，去到莫斯科，跟住咧就再轉停步車，你可以去埋倫敦。我覺得好有型，成巴黎啊，去倫敦啊嗰啲，我真係冇陸路去歐洲陸路去歐喎，洲啊，可以㗎，可以㗎。要去幾耐啊？你預1個月咯，咁樣話。一個月啊嗱，你睇下你中間停唔停好咯似以。前嚇有線黃翠如仲喺有線嘅時候咧，YouTube 仲有㗎，有個節目係就係去搭西伯利亞火車，由唔知北京定邊度起程，搭到去莫斯科咁樣嘅，咁好似好有型咁樣啊！喂，不如我哋去再型啲啦。我哋由莫斯科出發，向東行就搭西伯利亞鐵路去到海參崴咧，好似仲型啲喎，去咗海參崴喎，唔止一輪海參崴崴。喺俄羅斯嘅最東邊嗰個港口，冇錯，係咪結冰㗎會？不結冰嘅，所以嗰個係好重要嘅港口嚟嘅，對於俄羅斯。哦，係啊，即係喺即係黑方附近。即係 Vladivostok 啊！如果用俄文嚟講，佢而家譯做唔知咩，我唔識點樣海譯。參崴即係以係啦前清朝嘅時候俾俄羅斯攞咗嘅一個港冇錯口啦。冇錯，係啦。Anyway，我哋去翻呢個旅行先。係係啦，嗰個30歲前去，我都覺得係啦。都應該要嘅，要30歲前。最好如果而家啦。你去唔去啊？我都會去喎。我唔去啊，我去啊。我唔去。我唔去啊。我去係啊。啊！我想講頭先 Heidi 你問我話，覺得成個 trip 最深刻啊，係咪啊？我話你應該好深刻，但係你開唔開心啊？你話開心。我話我開心係因為一來我覺得個體驗好特別啦，即係同嗰啲人嗰度嘅人傾偈啦，即係傾到偈嘅咩？其實即咁個係導遊都識英文嘅，佢都可以係啦，即係導遊幫你翻譯。係啦，翻譯下咁樣，同埋
我覺得最即係我而家睇翻轉頭啦，我覺得最有價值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即係要諗下哇，其實真係好好彩咯，做到香港人。你諗下，我係有機會去佢個國家睇佢啲嘢，但係嗰度嘅人，你住一個蒙古包，佢點會有機會嚟香港？係咪先？嗯即係唔好講話你交通發唔發達嗰啲嘢，嗯佢平時可能真係放牧嘅啫喎，佢點會有經濟嘅能力嚟到一個即係嚟睇我屋企係點咧？嗯冇可能喎！但係我就住佢屋企喎，我就嗯打攪緊佢喎。而嗯佢被逼地嘅其中一個經濟來源就係俾陌生人去騷擾佢屋企咯。嗯我唔知佢有幾接受呢件事啦，但係睇翻轉頭，我覺得去冒險地旅行嘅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睇下哦，究竟即係我哋而家呢個生活係點，再代入翻佢哋，再諗下，其實係咪有啲嘢可以相對感恩啲，唔好咁暴躁咧？個人嗯呢樣嘢咧，即係去外國旅行，而覺得自己身為香港人有一種好似感恩啊嘅感覺咧。尤其是以前細個啲10零年前大學嗰時候，或者大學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咧，係幾多呢啲機會㗎。即係就算喺歐洲啊，都會啊，因為一來你會覺得我係一個小城市啦，即係個面積相對細嘅城市啦，我哋香港。但係其實我哋以前去歐洲去唔同地方旅行，其實絕大部分嘅人都聽過香港，都知係香港係咩地方啦，就會覺得嚇咁勁嘅，同埋可能佢甚至知道你嘅明星，可能係知道李小龍、知道成龍、知道周潤發，其實好勁喎。我哋即係我當時我會覺得啊，嗰陣時啱啱第一次去咁多地方啦，大學個年代去 exchange 啊，去歐洲啊、挪威啊、北歐啊、西歐、南歐。咁多人識你一個咁細嘅地方，都覺得好特別嘅感覺。其次咧，就係、真係開始有感恩啦，就係、哇去親啲地方咧，都係啲人會偷，好多人偷嘢啊，要好驚人偷嘢啊，又啲交通又可能唔知過咗幾多點咧就冇嘢食啊，禮拜六日啲嘢唔開啊，哇原來香港咁好㗎，即係我哋係啊好多時候我哋細個唔知㗎嘛，原來就算我去到北歐好勁，好似好先進嘅地方，我哋要啲人提我哋。禮拜五你都買晒啲嘢啦。如果唔係咧，weekend 係完全冇超級市場開。如果你冇買嘢嘅話，你係死㗎啦，你冇嘢食㗎啦。係啊，即係嗰陣時又覺得哇，原來我哋我哋由細到大，我哋冇諗過原來我哋係原來香港係好多好嘅嘢。係當然而家又過咗10幾年，可能而家好多嘢我哋又會唔同咗啦，又唔係覺得以前咁 proud 啦，咁但係都仲有呢樣嘢嘅。我覺得就算你係嘛同外國比，咁食嘢嗰啲又哇乜鬼都有得食。但我覺得呢啲如果你唔係深度遊咧，你好難有一個咁樣嘅感受。即係譬如可能你普通就咁成日大家去日本啊，就算去泰國去邊度都好，你就係去幾日，即係去玩去 shopping 嗰啲，你反而冇一個咁大嘅思考量。即係你可能你係真係要有啲好深入當地文化生活，你先至會有一個咁樣嘅反思咯。我就算咧有陣時去東南亞，我都有呢個反思嘅。有陣時即係呢個可能係即係個人感受啦。即係譬如去啲東南亞嘅地方，你會覺得大家都係亞洲，其實距離唔係好遠。點解嗰度係嗰度，香港會成為香港咧？即係都有唔同噶嘛。如果大家都明㗎啦，即係點解香港會咁繁榮，會繁榮咁，即係曾經咁繁榮得咁勁咧？即係又會覺得其實都真係香港人係好勤力嘅，即係唔同嘅，同有啲其他亞洲嘅地方係勤力好多嘅。所以以前嗰個經濟奇蹟啊，唔知點樣突然間由一個普通嘅地方成為一個大國際城市，其實係有原因嘅，唔係撞彩嘅。咁即係會有呢個感覺咯，會有呢個感恩得嚟，又會覺得都唔係撞彩嘅，係有原因嘅咁嘅感覺咯。冇錯。喂，Heidi 咧，你啱啱聽完我嘅譬如嗯蒙古之旅，你接唔接受到咁樣嘅形式嘅旅遊咧？依家呢個歲數接受唔到啦。咁啦咁如果你後生啲嗰陣時，你覺得你得我覺得如唔得咧？果講緊可能真係廿頭啊咁，然後我唔會，你係咪自己一個去㗎？我唔係，我同我 friend 去，如果廿兩個男頭嗰仔。個時間有個朋友 approach 我咁樣一齊去咧，可能嗰陣時都會覺得哇好啊，好似好新奇、好刺激咁樣，嗯都接受度大啲啊！依家就係
又係回歸翻一個問題咯，即係你就係覺得哇，我平時喺香港已經咁努力生活去生存啊，咁努力做咁多嘢啊，我真係去旅行，我係真係想去享受呢個旅程。咁當然大家可能享受嘅方式唔同，我就好簡單講咧，我話點解人衰老咗個身體機能減，佢就係、我哋仲有啲 friend 咧，依家可能去旅行咧，佢哋會去行山嘅。即係去到嗰個目的地，佢哋會選擇行山。可能咁當然你行山睇到嘅風景可能又都想喎，靚好多。都想。我唔想啦，已經完全唔想。唔好行辛苦嘅山咯。係咯，你點樣電翻辛唔辛有苦？咁有幾多星噶嘛？香港都有幾多星係咯啦，即係你行1個鐘或者 within 1個鐘就去到一個好靚我會選擇嗰嘅。個地方係自然，我好中意睇自然景色，但係我會選擇嗰個景點係可以揸車去到咯。哦，即係行少少，落車行少少係啊，落車行少少就可以睇到好靚嘅風景啦。係啦，因為我有個一 friend 星咯係我有個 friend 係佢都幾 enjoy 去旅行行山嘅台。我有一次問佢去旅行啦，佢話不過不如揾1兩日去行山。咁算啦，嗰1兩日我去行街咁樣，即係或者我做其他嘢，即係就覺得唉好辛苦啊。行邊度山啊？邊度嚟？好似嗰次講話去唔知日本邊度。日本都還好嘅，即係佢唔會行好遠嘅啫嘛。我相信唔會好辛苦嘅，但係只不過我聽到呢個 term 就已經覺得我何必搞到即係你以為係行咩閹蛇尖唔係係咩啊？岩蛇尖嗰啲我最係。辛苦係喺嗰啲東涌行上昂坪咯。哇，係都 hardcore 嘅喎。係啊，即係行大佛嗰度啊。而家就係行到去行上大佛嗰度啊。係啦，依家坐昂坪360上啦。喂，咁你哋旅遊咧，你哋係城市派啊，定係鄉村派嘅？城市派。Heidi 咧？其實我覺得我係鄉村派。Yes，我都係鄉村派噶。例如係點啊？邊度鄉村啊？意大利嗰啲鄉村？喂，意大利啲鄉村都過癮。我係中意係啦，即係去 explore 唔同嗰啲叫唔叫隱世咧，即係小隱世啦嘅景色啊風景，因為你 city 咧其實嚟嚟去就 shopping 啫嘛。咁講真，香港就係你要買咩都已經買到㗎啦。咁你係可以話你去外地買名牌係平啲嘅，但係因為我本身冇特別 fancy 呢件事，咁我又冇覺得一定要去 shopping 嘅。通常係可能嗰個地方嘅景點已經去到冇嘢好做啦，咁先會選擇去 shopping 咯。咁所以如果你話去歐洲啊，或者日本或者呢啲，其實你可以一路自駕遊去 explore 唔同嘅細地方嗰啲，我會選擇郊區多啲。因為我就算如果要去啲小城啊嗰啲咧，我都要有一個大城市去做底嘅，即係譬如你想去英國嗰啲小城嘅，我唔知邊度啦 York 咁樣 York 咁樣咯 York Bath 我都可能去我可能會有個底去倫敦為主嘅，中間咧有2日咧就去 York 咁樣咧，咁啊 OK 喎。喂 Oxford 咁樣啦。即係日本都係啊，即係可能我去東京或者大阪或者札幌，係我係為主嘅，跟住我撚啲小城，我1日來回啊，2日來回，我感覺先安心。即係點解你安心嘅位係咩？可能我而家要安全感啊，我而家唔想做任何冒險嘅嘢。唔係啊，你去小城市有咩咁危險先？你覺得？可能純粹係覺得，如果我難得有假期，我難得抽7日嚟放假，如果我完全未知咧，我而家有嗰個感覺係，我唔知係咪可以 enjoy 到，會唔會嘥咗啊？即係你覺得喺 city 你就一定 enjoy 啦。我起碼我有個底啊！我1個禮拜我有3日咧，我喺東京嘅，我起碼有東京嘅3日啦，咁我有個底啦。衰極都有個東京啦。 3日啦。而家可能係變咗咁咯。我以前就可能會，我梗係去小城啦、型啦咁樣，但我已經變咗啦。喂，我同你係有少少似，但係個比例係調翻轉咯。即係譬如我去8日日本，假設我就會可能有2日係東京咁樣咯，其他6日就係我要去遠嘅，即係小城市郊區，可能真係又係有啲似你嘅。譬如我揸去一個點，跟住行半個鐘就好靚㗎啦個景，咁我會行少少山嘅。即係呢個係你朋友嗰陣時個行山嘅定義啦，我都中意嘅。但我唔會8日，但係有5日留喺東京，咁我就唔會咯。係啊，好悶㗎，因為 city，因為香港已經係一個好 city 嘅地方。冇錯，我去旅行嘅其中一個 purpose 就係我想脫離城市嗰種感覺啊嘛，即係好攰啊，想喺城市生活，我覺得已經咁啊，想行開下，我就係想去一個冇乜人嘅地方，我就係想去可能人與人之間溝通嗰個感覺會強啲嘅 connection 會好啲，或者去譬如小城一啲小旅館、溫泉酒店，人哋啲 service 都好啲啦，都仲係好傳統嘅可能。rather 定係其實而家東京相對已經冇以前嗰種日本咁咁禮貌啊，即係我都理解嘅，後生啲個代咪少咗呢啲嘢咯。但係去
一啲outskirt 啲嘅地方都仲係好感受到呢種感覺，which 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享受嘅。嗯，同埋我覺得去即係 explore 到一啲唔係大眾見到嘅景色咧，可能你係真係旅途中突然間揸揸下，哦呢度幾靚喎，或者去到嗰個位覺得啊原來呢度咁靚㗎喎，係一個 surprise 嚟㗎。反而咧，你按大家 search 到嘅一啲大眾嘅景點咧，你去到嗰度反而你會失望咯。哇，係啊！我 recall 翻我其中一次去日本嘅經驗咧，我好就係頭先你 exactly 所講嘅嘢。有陣時你 plan 咗去，佢譬如已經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啊，睇好多YouTube 介紹啊，whatsoever 咁樣，你已經有個 expectation，但去到唔係你嗰個 expectation 咧，反而好容易失望。係啊，跟住咧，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喺日本東京嘅近郊啦，你當可能距離東京2個零鐘頭車程嘅一個地方啦。咁我嗰晚就住咗一個溫泉酒店，跟住 check out 嗰一日咧就落雪喎。咁然之後咧，嗰間酒店附近咧有一個湖啦，唔出名嘅，唔係話好大嘅湖。咁我哋就去嗰度hea 下啦。咁既然都去到啦，我話喂想去。跟住嗰陣時咧就係啦，落雪係我見過最靚、最靚、最靚嘅雪景咯。咁我就好深刻印象啦，嗰一日，即係成個旅程嘅 highlight 咯，我會覺得係，即係冇 plan 過喎，但係就變咗我回憶點最勁嘅一個位啦。嗯，我調翻，我可能咧都仲係有嗰種想 explore 嘅感覺，但係我想喺個 comfort zone 度 explore 咯。如果旅行，即係我會中意喺一個熟悉嘅或者大城市啦，但係咧我就 explore 啲，譬如啲餐廳啊或者點樣，我就唔想特別 plan 嘅，可能咧就試啲，可能我行過嗰個區啊呢間幾靚喎，就去試咯。咁你仲有冇啲咩地方係你好想去，但係你未去過？一直由以前到而家，可能好多地方想去，但係一直冇機會去嘅南美啦，未去過南美啦，未去過北我都未非啊嗰啲啦，我哋好想我都未去。我好想睇非洲動物大遷徙，去啊！好貴㗎，但係好似要好多假，跟住又要咁一定要好多好假貴。嘅，其實貴都已經唔係最重點啊，係要好多假，你可能要有3個禮拜，嗯，係啊係啊，三個係啊禮拜喎，即係係貴未必好貴啊，你都有好多 option 可以，即係相對平啲 option，我知道係有嘅，但係係啦，假期反而會唔係會已經係錯過咗最應該去呢啲年紀，即係旅行嘅年紀咧？我覺得未嘅，但係係咯，一啲譬如一啲咁 extreme 嘅地方或者活動，就算唔好講去北極咁樣啦，你呢啲可能係去到50、60歲，可能就算你有呢個時間，你有呢個金錢，你都未必有呢個動力去。同埋我覺得旅行又冇話遲咗去啦，咁唉太可惜啦，即係體力係一件事啫，但係你唔同嘅年紀，你去到人生有唔同嘅閲歷嘅時候，我就算你同一個地方，你唔同年紀去第二次，其實你個感受都會唔同噶嘛。都呢個我好有感覺，因為咧，譬如我以前大學咧去過 exchange 啦，喺挪威，咁我哋嗰個年代咧都去過晒歐洲好多大城市都去過晒㗎啦，喺嗰陣時 exchange 嗰年代，因為好多廉航嗰啲啊嘛，咁但係咧我之後再去翻旅行咧，我都有去嘅，其實完全唔同感覺，就算我以前去過，我都會再去翻嘅，有啲地方可能想，因為我哋嗰陣時真係窮遊啦，可能係3餐都係食啲好平嘅嘢啊，去唐人街食個飯啊咁樣。但係而家你再去咧，可能你有機會食啲以前未必有機會食嗰啲嘢啦，可能係好少少嘅餐廳啊，地道啲嘅餐廳啊。跟住以前我哋可能有啲我哋純粹貨打卡嘅，以前嗰個年代，可能我哋去最多嘅景點影完走咁樣啦。而家可能就我哋揀幾個深度嘅去慢慢 explore，可能都感覺都唔同。都係，的確係，同埋你心境唔同，睇嘅嘢就唔同㗎嘛，心境又成日唔同啦。話。當時我哋可能望住個海，諗起青春嘅愛情，但係而家望住個海，可能諗起人生，已經唔同咗。係啊，冇錯。嗯，咁所以依家我諗去到大家呢個年紀都唔會特別選擇窮遊，即係唔好話你要遊得好富貴嘅，但係我諗有得揀，你依家唔會特登揀，喂，我要去住 hostel。舒服啲咯，相我對。我算係近年啦，咁啱 Covid 前啦，我有去過一次日本東京咧，我係住 hostel 嘅，係好耐冇試過啦。因為嗰個 hostel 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喺東京咧有個好
好似係啲床位咧喺啲書架入邊嘅嗰間嘢，好似叫 Bed and Breakfast，我唔記得個名啦。即係佢係好靚裝修啦，一來，二來咧就係佢咧嗰間店咧好多書櫃嘅，咁咧每一個床位咧佢就收埋喺啲書架入邊嘅，咁咁你係為咗打卡而去嘅？打卡都好靚嘅嗰個位，咁誒。當嗰一次咧，一來又見佢幾平，二來又有得打卡，咁嗰時又開咗唔係好耐，咁所以咧嗰陣時就去咗一次咯。但係都有麻煩嘅，因為以前細個啲冇咁多私隱咁樣啦，你可能夜晚想開電腦做下嘢啊咁樣，咁嗰度就唔係好方便咯。嗰度可能你入去嗰個床位就瞓覺，冇嘢好做噶啦，同埋你個篋係冇位擺嘅，你擺喺床隔離。跟住你一係就攬住佢咁樣，即係你都會驚嘅。你以前可能冇乜嘢好偷啦，而家你可能有帶晒 iPad 啊、剩啊，咁你啲嘢都唔平噶嘛，咁就有機會驚啦咁樣咯。咁但係又係一個幾好打卡嘅地方，同埋咧嗰陣時都真係你喺嗰個地方，佢有啲 common area 噶嘛，有啲即係俾你聯誼嘅區域，你又真係撩下啲㗎妹啊，撩下啲鬼妹啊，你又可以吹多下水咁樣嘅。即係 hostel 最大嘅好處就係可以撩下 hostel 你啲鬼後生嘅妹。時候住都真係交友係重要㗎，唔係淨係貪佢平㗎。講緊以前真係歐洲住 hostel，可能同房即係10個床位嘅房，真係我記得係我哋嗰時點解會有啲外國傾到偈嘅朋友，即係之後又真係有要保持聯絡嘅，係我着住件唔知乜嘢嘅 band T，我唔記得咗啦。跟住我係喺 hostel 度，即係喺嗰間房10個床位嘅房，有2個德國妹喺度，佢指住我個 band T 話：呢對嘢你都有聽？我係啊有啊。跟住之後就真係傾，即係由咁樣講起，跟住係香港嚟啊，咁樣之後可以出去吹水，而真係可以講到1晚嘅喎。哦，你講起呢個 hostel 咧，我突然間醒起咧，我有一個朋友嘅朋友啦，佢係香港人嚟嘅，咁但係咧佢去咗韓國讀咗幾年書，所以佢韓文係好流利嘅。咁然後咧佢就好中意自己一個周圍去旅行嘅，咁佢自己一個去佢就住 hostel 嘅通常。咁佢有一次我唔記得佢去咗歐洲邊個地方啦，總之佢住 hostel 啦，就唔知點解咧，佢又安排咗男女同房嘅 hostel 喎，即係嗰度 check in 嗰度。咁所以佢本身入去咧得佢一個嘅，咁然後咧到過咗幾個鐘之後咧，就有2個女仔咧 check in 同一間房啦。咁嗰2個女仔咧就係韓國嘅女仔嚟嘅，咁所以佢哋2個溝通就韓文啦，因為係 assume 佢唔係一個韓國人嚟噶嘛，咁所以 assume 佢乜嘢都聽唔明噶啦咁樣。咁因為我個 friend 又冇主動要同佢打招呼定成，咁點知佢哋中間嘅即係嗰2個女仔嘅討論，當然都有討論到我呢位朋友啦，即係可能我唔記得佢講啲咩，可能有形容下佢個樣，覺得佢點樣啊，或者呢樣嗰樣啊咁樣咯。咁但係其實所有我個 friend 都聽得明嘅咁樣咯。但係佢就一直唔出聲。係咯，一直唔出聲就係聽佢食花生喎，係啦都幾好笑啊，其實係啦咁樣都你。聽到啲咩啊？知唔知？佢有講啊，但係因為已經太耐之前，我而家已經唔記得咗。佢真係香港人戇居居咁樣。係啊，可能類似啲，即係總之係啲唔好嘅嘢啦，但係只不過佢聽得明咁樣咯。好，我覺得今日呢個旅遊分享唔錯。喂，其實講旅行咧都幾多嘢講㗎喎，但係我哋咧其實係未講旅行嘅鬼故啊。哦，下次有機會咧，我知道話最優咧，佢做機師啦，以前嘅即係個禮拜嘅嘢都會喺唔同其實酒店啦、唔同地方嘅酒店啦，應該都好多都有啲一類㗎，經歷嘅。又未至於好多有啦，但係有啲係好你會唔恐怖。會見唔見到㗎？不過我就係有一次見到啊，不過下次好啊下次再分享啦，我哋係咪啊？下次咧，最優上嚟咧就會講旅行嘅靈異旅行故事加埋靈異故事係咪啊？係啊，咁我好啊哋期待最優下次再上嚟啦。好，好啦，多謝你，拜拜拜拜。拜。